を食べたホルモン自在人間というわけ。嗱，我知你哋一定會問點解我着到咁。嗱，講明先啊，我唔係為咗呢條片先着到咁噶，我係純粹想咁着先至咁着噶。好，咁今日我就要嚟講下咧，好多新手偽娘，甚至係一啲老手嘅偽娘啦，都會成日犯嘅5個錯誤。咁呢個就係根據咧我咁多年嚟啊喺條街度觀察啲偽娘，然之後研究翻嚟嘅結果嚟嘅。咁相信咧好多偽娘啦、偽街嘅時候咧都會好驚穿煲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你好不幸咁樣犯咗呢5個錯誤嘅其中一個咧，咁我好肯定你一定會穿煲啊。好，咁事不宜遲，即刻開始講第一個偽娘，甚至係一啲老手會犯嘅錯咧，唔係話咩着唔啱嘅衫啊，或者係炒妝啦，反而就係刻意扮女人啦。咁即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佢哋行路嘅時候啦，會特登行慢啲啊，可能啲步幅細啲啊，甚至係手腳擺動嘅幅度都會細啲啊，因為佢哋覺得咧咁樣就會女人啲啊。咁但係其實咧呢樣嘢喺上個世紀都可能係啱嘅，但係去到2026年啦，就絕對唔啱啦。因為咧，只要你喺條街嗰度咧望多啲女啊，即係唔係話叫你去及佢嗰啲身材嘅，而係去細心觀察下佢哋行路嘅姿勢啊。你就知咧，其實而家男女行路嘅分別咧就已經唔大噶，已經或者係冇乜人會 care 呢樣嘢啊，即係就算係女仔，佢都唔會因為咁樣啦，然之後就會特登咁我咪行慢啲咯，或者我啲手腳腳唔好擺得咁犀利咯，咁樣其實係冇人理呢啲嘢。所以就算你着女裝，但係你行到好粗魯啊，好大步咧，其實都唔會因為呢樣嘢穿煲咯。其實造成你穿煲原因咧，有好多其他原因咯。所以咧，下次偽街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再刻意喺度扮女人行路啊。呢樣嘢咧就比較多出現喺一啲年紀比較大啦，又或者係比較我會叫做比較 man 嘅偽娘身上嘅，因為可能佢哋個樣太 man 啦，所以佢哋就會覺得我個妝化濃啲，咁咪可以遮住我啲五官嘅嗰陣男人味咯，咁樣。咁但係其實咧呢樣嘢都係錯嘅，因為我自己身邊就有一個偽娘朋友啦，咁佢都算 man 嘅，咁佢就係覺得我妝化濃啲，咁咪啲人咪睇唔出我係男人咯，咁樣。但係其實咧係相反嘅，因為佢個妝太濃啦，所以反而就令到佢眼耳口鼻嘅一啲好男人嘅位咧，就反而凸顯咗出嚟啊。所以咧，我第一次見到佢，我嗰陣時仲未知佢係偽娘嚟嘅，但係我第一眼望到佢，我就即刻估到佢係偽娘啦。就係因為佢呢個濃妝將佢五官嘅男人味咧，反而就襯托咗出嚟啊。咁可能呢樣嘢你會覺得好神奇，但係其實係真嘅。咁所以咧，化妝咧就千祈唔好化太濃啊，尤其是係嗰啲咧好眼耳口鼻好 man 嘅人啊。咁至於化太淡咧，咁就梗係唔得啦。咁除非你係個樣係嗰啲比較中性嘅人啦，咁化少淡妝就可以呃到人咁樣，咁就冇所謂啊。但係如果你本身個樣係普普通通嘅男仔，又或者係好 man 嗰啲咧，咁化淡妝咧就一定會出事嘅。咁我自己喺街都見過好多呢啲例子嘅，咁相信可能你喺街都間唔時會撞到一兩個係呢啲炒妝嘅偽娘啦。咁所以咧，最緊要個妝就係唔好太濃同埋唔好太淡啦。咁要點樣先可以知道邊個妝係啱你咧？咁呢個咧，咁就真係要自己試下，因為始終每個人啱嘅妝都唔同，同埋每個人個樣都唔一樣噶嘛，所以一套標準咧就好難可以套落去全部偽娘度嘅。咁你見到呢個咧，你一定會屌鳩我咋？我有着衫自由噶，你理得我啫？咁樣我明你係有着衫自由，咁呢個就要視乎你偽街嘅目的，純粹係想自己開心啦，定係你真係想唔穿煲啊？如果你係後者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要認真諗下呢個問題啦。因為咧，我見過有啲偽娘啦，即係譬如有一個中年偽娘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佢會着一啲Lolita 啊，甚至係地雷系嘅衫啦。咁我只可以話呢啲衫襯托唔到佢嘅靚咯，因為始終佢太 man 啦，跟住又人到中年先開始可能食少少藥咁樣啦，即係佢個 man 已經係定格咗喺度，係改變唔到啦，咁所以就炒車啊，唔係 I mean 即係全部啊。
同埋有啲譬如身形比較瘦啦，即係冇乜肉地嘅偽娘啦，又走去可能着一啲要有啲肉地先可以着得靚嘅衫啊，即係好似 bra top 啊、熱褲呢啲咁樣啦。咁呢啲嘢都係穿煲位嚟嘅，呢都係。咁你去條街度睇下就知啊，因為我身邊真係有啲偽娘咧係咁樣穿煲嘅，所以如果你偽街係唔想穿煲嘅話咧，咁你就真係要諗下呢樣嘢啦。或者可能你喺屋企先着呢啲衫咯，你出街嘅時候就着翻啲冇咁易穿煲嘅衫咯。嗱，呢個咧就唔係我諗嘅，呢個係我嘅偽娘朋友同我講嘅。咁係啊，咁呢樣嘢相信好多偽娘自己都識做啦，真係，但係都有啲人係唔做嘅，即係雖然我都唔知點解佢哋唔做啦，可能佢哋收得唔好啊，跟住之後佢甩咗咁樣，唔知點樣咧。總之就係如果你着短裙啊，緊身褲啊，甚至係一啲褲啊，我會可能保守啲嘢，所以咧我會覺得就算係着長褲都好啊，應該都要收好吓，收好丁丁先至着啊，因為始終啊誒。你好知啊，咁丁丁有唔同嘅 size 噶嘛，咁如果你係嗰啲巨龍嘅話咧，咁你就算着長褲咧，咁你都會穿煲噶嘛，係咪先？咁除非你話我着長裙嘅咁樣，咁就唔會穿煲嘅。係啊，咁呢個真係好緊要啊呢個。不過呢個就比較少人會發嘅，但係我朋友就話佢見過有人因為咁樣炒車啊，所以都留意下啦。我呢度嘅意思唔係話你冇洗面，又或者係抹眼屎嗰啲啊。我呢度嘅意思咧係話你冇剃乾淨啲鬚根，同埋冇剃手毛腳毛。咁你都知噶啦，男人同埋女人嘅手毛腳毛咧係有分別嘅。咁咧，所以如果你唔剃啦，跟住之後咧，你又就咁着啲短裙短褲出街嘅話咧，咁我保證咧，你100%咧係會穿煲嘅。好啦，咁你聽到呢度，肯定又會屌鳩我啦，就話屌噶嘛，有啲女人啊，啲手毛腳毛都好多下噶啦，咁佢哋都唔剃啦。咁我都話過啊，有分別噶嘛。咁你出街留意下咪知咯，甚至你 Google 下都知啊，你問 AI 都知啊，係咪？所以咧呢樣嘢係好緊要嘅。咁至於鬚根嗰度啊，你信我啊，你化幾濃嘅妝，你啲粉去到3尺厚都好咧，都係會有少少係遮唔到嘅，好難遮得晒。所以咧，嗌街之前咧，一定要處理好呢兩樣嘢先啊，唔好諗住我化厚啲妝，甚至我咪唔爭在咪手腳都化埋妝咯，咁咪遮到咯，冇用噶。戴翻個頭盔先，呢啲只係我同 friend 嘅個人意見，並冇意歧視任何人。如果你有咩意見，歡迎喺下面留言。